Hello，歡迎嚟到 Copycat Recipe 還原食譜。今日要還原嘅係吉野家牛肉飯。除咗呢個牛肉飯咧，仲加咗一個溫泉蛋。咁我用咗唔同嘅溫度同埋時間咧，去做出一個完美嘅蛋嘅。咁咧呢個成果我覺得非常滿意，係非常好食啊！我5分鐘之內已經食晒成個飯啦，再加埋海苔同埋芝麻碎喺上面，真係好好味。我覺得好味過吉野家嘅牛肉飯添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煮啦。咁首先咧就要買一包肥牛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喺英國嘅本地超市咧，就好難買到一個薄片肥牛啊。佢哋只係咧提供呢個薄片嘅瘦牛肉，哇！真係煮出嚟係非常之乾柴，唔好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唯有喺本地嘅超市咧 Morrisons 度買一個肥嘅牛肉啦。咁呢個咧係牛仔骨位啦，亦都叫做牛肋骨嘅位置。最大嘅特色咧就係牛味濃啦，有筋有骨，油花。咁我用呢個牛仔骨嚟整牛肉飯咧，就係因為呢個位嘅油脂分布好平均啦，牛味好濃啦，同埋切出薄片之後煮咧，肉質係唔會容易柴嘅，咁所以係好味好多嘅。我咁咧買翻嚟要處理啦，就啱啱就去咗骨啦，然之後咧我再去埋少少嘅肥膏同埋筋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你見咁樣撕開就得噶啦。咁呢一部分你就可以攞去煉牛油嘅，即係咧就咁將呢個肥膏咧擺喺個鑊度，就咁煎咯，加少少油脂，就會煉出一啲真嘅牛油。你可以攞嚟焗薯用，牛骨可以攞嚟煲湯。好啦，咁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牛肉咧就雪喺冰櫃裏面啦，雪到佢硬晒啦，然之後咧再攞出嚟室溫解凍半個鐘，等佢腍翻少少咧，呢部機切得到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就將佢切薄片啦。切到好似普通肥牛咁樣啦，係啊，咁如果你喺香港好容易買到咧，可能你就已經 replace 咗成個取代咗成個過程啦，咁啊簡單好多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整呢個洋葱，咁咧洋葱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仲可以落多啲添嘅。咁咧因為你會煮到咧又腍又入味啦，咁亦都索晒啲肉汁啦，係非常之好食，好餸飯啊！咁咧啱啱你見到啦，就切走個筋位啦，然之後咧就搣咗佢個洋葱皮啦。跟住再切埋去頭頂少少嘅皮，洋葱皮，好啦，咁然之後就可以咧切一條條噶啦，條狀啦。咁記住咧，你要喺呢個砧板上面咧係平嘅，佢唔會喐嚟喐去嘅情況下咧去切啦。咁如果切到尾咧，就再褪一褪個位，咁樣繼續切咧。咁個洋葱應該唔會係喐下喐下嘅，而係咧好平咁樣放咗喺砧板上面咧，咁咧就係最簡單啦。咁如果你用不鏽鋼鍋嘅話，同我一樣咧，咁你可以試下咧夠唔夠熱啦，試下夠唔夠熱咧，就係用啲水咧彈落去。如果啲水係啱啱咁樣咧，係好似喺個鑊上面走來走去嘅，而唔係蒸發晒咧，咁就代表你個鑊夠熱啦，咁就唔會黐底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可以加呢個洋葱啦，然之後炒炒佢啦。咁咧，我用一個鑊咧就做晒成個牛肉飯啦。咁炒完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少少水啦。咁令到啲水滾之後咧，就可以熄火。咁我就用熄火嘅冚蓋熄火嘅方法咧，去令到佢腍嘅。咁趁呢個時間咧，就可以整個溫泉蛋啦。記住買呢個 British Lion Quality 嘅蛋，咁即係代表可以生食咁解㗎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將個蛋放入去呢個保溫壺度啦，咁我就放咗3隻啦，然之後咧加咗少少凍水，再加呢個滾水，咁啲水大概係70度啦，跟住扭埋個蓋咧，就慢慢等佢熟啦。咁趁呢個時間咧，等佢呢個溫泉蛋熟嘅時候咧，我哋又睇翻我哋個牛肉咯。咁咧呢個洋葱咧應該咧就已經腍咗啦。然之後咧就開翻火，就可以加呢個調味料啦。咁調味料咧就有3湯匙嘅日式醬油，我係用 Kikkoman 呢個牌子嘅萬字醬油。然之後咧就落味淋風啦。咁咧呢個喺呢度買嘅。咁喺呢度嘅日本節先有得賣，咁咧其餘時間你喺其他嘅超市，例如 Sainsbury 都有得賣噶啦。咁咧就係大概2湯匙啦。咁你都可以買真味淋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小朋友食咧就唔想有咁多酒精成分啦，咁我就用咗味淋風，即係假味淋啦。
即係平價啲嘅味淋啦，咁都係有個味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係加呢個堅魚粉，咁大概咧係1小茶匙啦。咁跟住攪勻佢啦，你自己試下味啦。如果唔夠嘅話，唔夠鹹嘅話，加多啲豉油啦。如果唔夠魚味嘅話，可能加少少堅魚粉啦。咁唔夠甜嘅話，加少少味淋啦。加多少少味淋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加呢個肥牛落去咯喎。咁你記住咧，要整翻散去。如果唔係咧，裡面可能有啲唔熟嘅，咁咧就可以慢慢擺落去整熟佢啦。係啦，一路都攪散佢啦。你見到啦，好快咧就已經完成啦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咁大家記住都煮下喎。咁咧跟住我哋咧就去翻呢個溫泉蛋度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溫泉蛋究竟咧個情況係點。咁呢一隻蛋咧，頭呢三隻咧，我係用70度嘅水啦。咁第一隻咧就係做咗10分鐘。咁你見到咧係好水狀嘅，咁個蛋黃咧亦都係非常之誘人嘅。咁第二個咧我就焗咗15分鐘啦，第三個咧就係15分鐘之後再用微波爐叮咗30秒㗎。咁你見到係熟晒。咁咧我第二轉再整咧就係用100度嘅水，都一樣咧係由雪櫃度攞出嚟，但係咧淨係用滾水咧倒落去保溫壺啦，然之後再焗唔同嘅時間㗎。咁第一隻咧我就用咗8分鐘啦，跟住9分鐘，最後就10分鐘。咁就返你個人喜好，睇下用幾耐時間同幾熱嘅水去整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準備2碗嘅白飯啦，再將你嘅吉野家牛肉就整喺面啦。好，擺晒喺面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整少少個空位中間，咁就擺我哋嘅溫泉蛋喺裏面。咁我就揀咗一隻比較生啲嘅溫泉蛋啦。呢個係我個人喜好啫，咁可能你鍾意熟少少嘅。係咁，我即加咗呢個海苔碎啦，或者係叫紫菜碎啦。咁再加多少少嘅芝麻。呢個牛肉飯真係好好味，我係5分鐘已經將成碗飯食晒。我希望你都可以試一試整呢個牛肉飯。多謝收睇，走之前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讓我哋可以製作更加多還原食譜。拜拜，thank you。